家好，我叫蘭意。我揀畫呢幅畫係因為我好中意雪豹，同埋佢哋差唔多絕種，咁就整到佢哋好珍貴同埋神秘。一啲新嘅技巧我學咗，係嗰啲石頭要唔同嘅形狀，咁就整咗佢哋好似真嘅石頭，唔會咁平，同埋可以加嗰啲光暗去整到佢哋有立體感。光就可以用石綠，同埋暗就可以用黑色。就樣樣我學咗去畫呢幅畫，係雪豹嗰啲斑紋係有大有細，同埋佢哋跟住個毛嘅方向。譬如雪豹嘅身體嗰啲斑紋係大啲，同埋雪豹佢隻手嗰啲斑紋係細啲。佢哋都會跟住個毛嘅方向，譬如嗰啲毛去彎嘅，咁即係嗰啲斑紋都會去彎嘅。多謝大家，我希望你哋都中意呢幅畫。